我媽復刻黯然銷魂飯和麥麥脆汁雞。哇！睇周星馳個黯然銷魂飯幾犀利，咪就係叉蛋飯，我都識啦。咁巴閉啦喎！咁呢個麥當勞識唔識整？即係點先？係咪以後麥當勞都係你請我食啊？年底裝個入靚，煮又煮唔煮又霸就。大小姐開口了，怎麼敢不煮？今日買啲五花肉咁靚嘅，喺邊度買㗎？琴晚趁你瞓着覺嗰陣喺呢套爛貨。狗嘴吐不出象牙。嗱，醃叉燒啲嘢真係交俾你啦，你專業啲。我梗係專業啲啦，生嚿叉燒都生得出嚟嘅，唔專業。而家開始醃啦，呢度大概係1斤嘅肉，啲叉燒醬大概2斤半，2斤嘅南乳汁，1斤柱侯醬，生抽2斤，白糖2斤，少少老抽。再來一圈白酒。喂，唔使都飲醉啊，傻㗎你！揸勻佢，醃佢1晚最好啦，入味啲。嗱，時間關係，我已經醃佢2嚿，你中意食瘦嘅，我買揼多嚿背頭肉落去。約170度，表面各烤10分。好喜歡食物滋滋冒油的感覺。佢入邊仲好嫩嘅，出邊有啲燶燶地嘅好食。食飯係食半熟定全熟啊？我要食半熟嘅。煎蛋必須老母親自煎蛋才好吃。晚飯的醬汁調味打在屏幕上了，非常簡單。這碗飯真的是 beautiful。呢個係我琴日買嘅凍雞髀。醃製雞腿的調味打在屏幕上了，醃製1個小時以上。澱粉同麵粉嘅比例係1:1，再俾1匙羹嘅椒鹽粉，溝勻佢。雞腿先裹1層雞蛋液，再裹1層炸粉。多餘啲粉剩得佢，如果唔係一陣間烤出嚟嘅皮會太厚。200度烤20分鐘。哇，有模有樣喎！呢個平日麥當勞嗰種感覺啦，入邊嘅肉就係好嫩，有好多汁。開飯。不如食個雞髀先。好脆啊！外脆內嫩，正。好熟啊，多肉香下。食嚿叉燒先，嚿叉燒肥瘦相間，下次切啲叉燒啊，唔好切咁大嚿啊陰公，你真係巨無霸叉燒呢個變咗，你係切片嘅啫嘛，你切一碌碌，食2嚿包。好食，食塊蛋先，再食就巨無霸叉燒，先餐滿足啊！我哋試多隻雞髀先，再嚟嚿叉燒。這一頓的復刻很成功。